呢邊就酒旗啦，酒旗呢就係成個三鄉雅居樂聚酒嘅地方。我哋可以睇到對面呢就係雅居樂花園，我哋統稱呢雅居樂牌坊。入邊嘅別墅呢就會舊少少嘅，呢邊啲別墅呢係九幾年到2000年之間嘅，都算比較舊噶啦。4分一嘅別墅呢就係呢一個圈，然之後再過去就雅湖居。雅湖居呢基本上全部都係獨棟，就得幾間係雙拼嘅啫。我哋今日有一間好耐已經冇出過嘅全新裝修嘅4分一。雅居樂牌坊嘅別墅啦，102平方。OK， 我哋依家過去睇下，入去望一望。雅居樂牌坊入邊呢，同樣都係有洋房嘅，有樓梯嘅洋房啦，亦都有電梯嘅洋房。呢邊呢啲10幾層、11、12層嘅都係電梯嚟嘅。好舊屋啦，呢啲就田字形嘅別墅，我哋依家叫4分一別墅。呢度嘅面積呢係97平方到103平方都有，上下3層。一般呢1樓就有花園嘅，2樓2間房，3樓1間房。如果冇改建嘅話，一般都係3間房。OK， 我哋馬上就到啦。我哋今日睇呢就係呢一間雅居樂牌坊嘅別墅，佢重新裝修咗噶啦，即係水電啊乜都換晒嘅。我都係第一次過嚟睇。呢邊呢就係一個雅湖居嘅獨棟，166平方建築，佔地呢係220平方嘅。今日同我個仔過嚟一齊，啱好佢放假，我哋一齊過嚟望望呢間嘢究竟靚唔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Vincent。咁我哋今日睇呢一個呢係好耐已經冇重新裝修嘅4分一放出嚟啦。呢一間別墅係188萬重新裝修嘅。依家嗰啲二手嘅，對，爸爸要做事情。依家如果係冇裝修嗰啲普通裝修嗰啲別墅嘅話，正常嚟講佢嘅價格係120萬左右呢個區。咁呢個裝修就係重新裝修噶啦，可以睇到我哋身後呢一片都係好多停車位嘅。呢邊呢就係東南朝向，呢兩個條件呢都係溢價嘅一部分。我哋依家望望先，咁個樣 OK， 入嚟前花園硬底花。呢個位置呢，其實可以種啲自己想要嘅果樹都得嘅，係 OK 嘅，擺埋啲花都冇問題。哦，可以睇到佢1樓呢個位置之前係花園，佢做咗擴建，有密碼鎖啦。然之後我哋開鎖睇下先，我哋入嚟睇下先。一入嚟嘅右手邊就有一間長者房。其實1樓呢有間房會比較好嘅，因為大部分老人家呢都對爬樓梯可能冇咁方便。呢邊就個廳連住出邊嘅花園。呢個飯廳都幾大㗎，呢一排櫃同埋呢度有個樓梯底做咗收納嘅。然之後廚房喺呢邊，廚房都一個 L 型嘅廚房都 OK 嘅。哇，佢呢啲風格都話唔算比較新潮啲，極簡新裝修。呢個廁所分段式乾濕分離嘅，呢個廁所都係 OK 嘅。75×150嘅瓷磚上頂，全屋通鋪嘅呢個瓷磚。我哋2樓睇下先。佢個電閘總開關咧應該係分咗嘅，咁樣嘅話就唔使驚，1樓斷電，2樓又斷晒。2樓都係2間房嘅，2個都係透房。呢個房就細啲嘅，但係採光都冇問題。呢個窗好大，空調都有咗。
廁所全部裝好晒㗎啦，收納櫃、衣櫃。OK， 我哋再睇翻呢一間2樓嘅大房，呢間房會大啲，比啱先間房大差唔多一半。床啊、窗簾啊、衣櫃啊都做好晒㗎。呢個衣櫃睇上去咧比較高檔啲，就仲做咗個風管機、智能馬桶、上牆嘅瓷磚斗頂、廁所。我哋再去3樓望望。3樓呢一層都係主人房嚟㗎啦，睇得嘛？呢個主人房咧會大好多，而且仲有一個露台，呢一排櫃、空調都有，1.8米嘅床，仲有一個書櫃、電腦台呢個位置，廁所喺呢度。呢個廁所又會長翻好多，而且都幾大下嘅呢個。3樓個露台佢就咁樣啦，會細啲，因為佢用咗好多位置嚟做房。嗰邊咧就國賓道，呢個區就係三鄉嘅獨棟別墅區雅湖居。OK， 我哋睇完啦，我哋落翻1樓先，望一望1樓嘅環境。別說話啊！呢個客廳我覺得係 OK 嘅，中央空調，然之後咧全屋空調乜都有晒。OK， 咁我哋睇完咗呢間屋啦。我覺得呢間屋咧，佢個裝修係 OK 嘅。第一個，第二個咧，佢仲係一個東南朝向，然之後全屋有4間房，空調，中央空調、床啊、窗簾乜都安排咗啦。呢個價格188萬，你覺得點 ？OK，今期到呢度，拜拜。